Mr. Four，你以前喺警隊咁多年經驗，而家轉過嚟幫我哋律政，一定有你嘅高見嘅。我覺得我哋呢份工作咧，就好似一盞燦爛嘅明燈，將有罪嗰啲人定罪，還無辜者清白。明知道個犯身有事，但冇證據，我都要放人㗎，冇辦法㗎。一個誤判就會摧毀一個家庭。喂，你 friend 俾100個人打緊牌，一人幫手。喂，唔係啊，打緊100幾人啊！